好啦，呢個咧就係你隻腳踏去邊邊，個人咧就扭向嗰邊，另一隻手係啦，唔好撐出去嚇，擺喺你個膊頭對落，手指向前。重點係你另外嗰個手臂啊，要頂住你前邊個大髀膝頭位置，先至捉翻你腳趾尾嗰個方向。先吸氣嘅，呼氣咧，你先至可以收肚，咁你隻腳就輕噶啦，就起到噶啦。起到之後，你要向下曲隔離嗰隻手踭，係啦，即係個 Chaturanga 手90度向下。好啦，如果捉唔到腳嘅同學咧，新同學咧試下淨係咁樣提腿，核心提腿嘅，用個核心嚟舉腳，收腹，個腳就會輕噶啦。或者咧，再用一啲毛巾啊、繩啊之類咧，就圈住個腳，用個腹力收腳，係完全唔需要捉都可以起到嘅。咁當然你另外嗰隻手咧係有少少係做力啦，但係都係核心係為原則。